各位同學大家好嚇，今日就講2012年嘅 DSE 題目第一條，一條 index law 嘅題目。講到之前咧，就麻煩大家 share 啦，訂閱我嘅頻道啦，同埋俾個 like 我。呢條咧就話 2x 嘅4次方嘅3次方除 2x 嘅5次方。咁我用咗正路嘅方法做一做啦。呢個就等於題目我唔抄啦。等於2嘅3次方嗱。都講一句啊，即係真係可以心算呢條都係計到嘅。如果你話你唔得，咁我而家就用一個比較一步一步 step 咁寫俾你睇啦。x 4乘3即係12次方，等於2嘅 x 5次方。2嘅3次方除2次方，我哋先處理數字對數字，我自己嘅做法都係咁噶啦。即係2嘅2次方啦，係咪？就 x 嘅12減5即係7啦，得唔得？即係等於4乘 x 嘅7次方。答案就 cat。OK， 計數機做一做啦，都係 1.1 啦，我當多喺個 x 嗰度啦，得唔得？然後咧就嚟咯，2係咪？sorry，開括先，開括2就 x 啦，就嘅4次方，再嘅4次方收括，得唔得？再收括，然後再3次方，你可以3次方都得啦，呢個。計數機咧自己要識撳啊，即係唔識撳咧，呢啲好嘅機會咧，令到你咧即係確保比較複雜少少嘅即係啲 expression 嘅時候咧，都容易撳到。OK， 除練翻嚟嘅就係呢啲除，開括啦2 ，OK， 然後 x 嘅5次方喎 ，x 嘅5次方，可以唔收括嘅其實後邊，一撳出嚟之後咧就係 7.79， 即係呢個數咧係 7.79， 就48684。OK。嚟啦，試下啦。3x 嘅 square 係咪啊？3.63，錯啦。3x 嘅7次方，我哋咧就嘅7次方得唔得？有嚟 5.846唔啱啦。4x 嘅7次方，即係改前面嗰就得啦。4啦。7.794啱咯，已經係咪啊？所以咧答案咧都係 cat， 得唔得？我哋都係 level 1嘅呢種題目，即係講真。substitution 都係得嘅，但係都係 suggest 一個 basic skill， 得唔得？今日講住咁多先啦，拜拜。